呢度係 search 下到時即係點樣去呢個地方啦。嗰個地圖上面都可以顯示到呢個地點嘅，呢個係地鐵啦。可以即係碌下睇下，例如從福田去會展中心咁樣，呢度係巴士嘅。就可以睇到從邊個站去邊個站，咩路線都會清清楚楚咁樣樣。呢個大概咧就係 call 車啦，call 車睇下佢而家係 call 咗之後咧，跟住上面都會有價錢咁樣寫好嘅。寫完之後咧，等架車過嚟就得噶啦。上咗去之後，佢就會同你對手機尾號啦，跟住同佢報一聲咁樣樣就 OK 噶啦。佢就會送你去目的地，同埋就係落地之後唔使現場俾錢，係網上扣費嘅。同埋啲司機咧都係用高德嘅。同時啦，高德佢都可以喺上面見到啲嘢食啦，咁樣樣，即係同其他 Apps 都唔同嘅。呢度係步行嘅。如果咧你想散下步嘅話，都可以 search 下咁樣導航咁樣行。AR 影視咁樣睇嘅，即係如下啦，下邊都有米數咁樣嘅，仲有幾多米啊轉彎，仲有幾多米啊到達咁樣樣。只要跟住行咧就唔會錯嘅。咁個樣都比較清晰啦，我都覺得係就好似咁樣行轉咗，跟住佢都會咁樣指示出嚟俾我知行邊啦。跟住仲有幾多米到目的地咁樣，跟住呢後邊就係大概可能想去旅行啊，跟住咧就可以喺呢上面睇下旅行啲攻略咁樣，佢都會有出現俾你睇嘅。只要 click 入去咧，再睇下再 search 下，同埋呢個途中點，即係例如我要去呢個小學嗰度，但係中途點我想去呢度，跟住咁樣佢都會經過咗呢個中途點之後，再送我去我最終個終點咁樣。同埋呢啲係睇電影啦。佢都可以有嘅，同埋呢度例如去 search 去廁所，佢都會俾你 search 到。